好，歡迎各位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15號啊，係啦。咁都係啦，日日都係做日內操作。今日做咗個小飯，就係小食幾十點咁樣啦。嗱，頭嗰15分鐘我哋通常都係觀望嘅，期指一開始係9點15分鐘開始嘅。咁到9點32分第四支燭出咗嚟啦，就係呢支 OK。呢支出咗嚟之後呢，佢挫上挫落，但係我識路呢就話俾我聽買上嘅，咁所以我喺9點32分呢已經做咗一個765B 嘅示範啦，咁即刻會打埋嗰個止蝕位。咁仲有就係 target 1、target 2啦。咁近排啦，可能12月啦，啲莊家都收地爐啦，咁變咗真係唔係好喐嘅市起，就算喺呢個時段，咁變咗佢喺度挫嚟挫去，我都坐咗好耐。起碼半個鐘啦，係啦。呢啲係5分鐘足嚟嘅，係啊。喺度等，咁佢又打唔到我止賺，又打唔到我止蝕，咁唯有 hold 住張單，就千祈唔好亂咁操作，係啦。跟足指示，跟足息路，去做啦。結果有一碌棍呢，應該你知係啦，上咗去之後呢，睇下佢再上唔上啦。第二呢碌棍都唔係好上呢，我就喺呢個位呢，就話T1 reach 啦，係啦。第二就係將個 CL 即係個 cut loss 位呢擺翻上我買嘅位對上，咁呢個 trade 我點都唔會作輸㗎啦，係啦。與此同時咧，我亦都係喺 T1 咧就食咗50% 喺呢個位，因為今日見佢挫咗成半個鐘頭先熬到上 T1 咧，佢冇嗰個力去衝上去，咁變咗個操作都會係比較保守啲，係啦。到最後咧，我過多2分鐘咧，就將我770喺度打到啦，止蝕咗。其實今日就做咗呢個 trade 啫，係啦，因為每一日就係主要係9至11做嗰個交易示範啦，同埋最主要就係即係波幅太細啊，係啊，就算做個風險會大過嗰個利潤咯，所以今日就示範咗一 trade 啫。多謝各位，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我會逐一解答嘅。好多謝。